即係好似嗰個手臂嘅前三角肌咁啦，真係你話嗰2分鐘時間其實都幾攰。哦，都安排咗有學生喺橋上邊咧幫火炬手打氣喎。知唔知點解啊？新仔，原因就係佢哋阿 Sir 啊，係啊，周 Sir 啊，君係源啊。啊，OK。咁啊，君源咧就係第49棒啦，咁旁邊就係佢啲學生啦，冇錯啦，佢就係培道中學嘅體育老師啊。咁啊，君源咧亦都係佢哋長跑界非常之出名啦，嬲嘅愛將係咪嬲？咁佢咧曾經係為我哋呢個國慶節嘅長跑咧2次攞呢個嘅冠軍。我哋之前都訪問過佢嘅，有聽下君源佢嘅感受啊。好開心啦，可以有喺咁2次選拔之中咧脫穎而出啦。其實我覺得咧，我今次其實好幸運，因為咁多參加嗰啲人咧，其實條件都好優越，咁我可以喺呢次選拔中咧突出咗自己嘅優點嚟被選中咧，覺得好榮幸。喺我有呢個機會咧，我覺得好光榮。咁啊，阿君源同我講咧，希望除咗多謝媽咪同埋女朋友之外咧，特別要多謝佢嘅啟蒙教練洪耀坤教練。咁啊，多年嚟咧，佢都一路指導住阿君源咧，由一個即係籍籍無名嘅運動員咧，變成為你頭先我哋見到嘅澳門嘅紀錄嘅一個保持啦。另外又係曾經2屆咧獲得呢個國慶節嘅長跑嘅冠軍嘅呢個名銜嘅。佢仲係東亞運動會第4屆東亞運動會10000米嘅第3名。冇錯啦，呢個係澳門嘅田徑運動。哎呀，好啦，我哋開心就係講下啦。嗱，而家喺架車度跳落嚟，因為佢話要睇齊晒呢個全程嘅情況係點。啊，你所講嘅重量級人馬就喺度啦。今次火炬傳遞籌委會澳門站嘅主席啊，就係蕭威利，佢都係澳門奧委會嘅第1副主席啦。咁佢咧就係跑第50棒，咁我之前都同佢傾過偈，佢係特登揀